今次咧就講一個簡單改裝，有螺絲批都搞得掂嘅。咁望下啦，呢個咧就係改裝前，而呢個就係改裝後。咁望落去好似差唔多，咁其實改咗啲乜嘢呢？電波時計咧就係日本嘅叫法。咁其實個原理就係咧個鐘咧係可以接收電波信號，而去自己調節個時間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個舊個機芯拆出嚟，咁啊睇下入邊其實係點嘅先。咁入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普通嘅石英鐘嘅機芯。咁一般嚟講，你去買嗰啲鐘咧都係跟呢隻機芯㗎啦。右邊呢個咧就係新機芯，咁咧就可以用鹼性電芯嘅。咁啊入上面咧都寫住係中國碼。咁中國碼嗰個範圍咧，就當然係全國都可以收到啦，包括香港在內。咁呢隻咧就係我原裝個鐘嗰隻雀仔嚟嘅，咁個樣都幾靚嘅，做工都幾精細。咁但係咧新機芯咧跟嗰隻雀仔咧就真係好核突啦。咁所以咧我都自己攞啲顏色咧就畫翻靚佢啦，加翻啲毛上去啦，咁就成隻雀仔就靚仔晒啦。咁換機芯，裝翻時針、分針、秒針。然後入翻電，咁佢就會即刻追翻個時間㗎啦。根據說明書所講，佢每日係會2次追時間，因此咧入咗電之後，其實就唔需要再理佢㗎啦。佢會自己會調啱晒個時間。咁成個改裝咧，就從一個舊嘅咕咕鐘咧，就變成一個電波時計咕咕鐘，其實都係用咗大約100蚊到，咁啊非常值得，亦都非常好玩，大家不妨一試。